60方佔地，地1方正，到底點樣設計好？今日介紹一間屋俾你睇睇，俾大家係咪開眼？呢間屋咧佔地60方嘅，僅入得到車，5方正，鑽石印嘅一個地塊。到底點樣設計咧？今日我嚟過你參觀呢間。呢間屋咧外立面都係 OK 嘅。咁呢度1樓做咗個車庫，車庫一個開間咧就可以停2拖車左右。佢呢塊地咧利用佢嘅優點。鑽石印呢邊咧就係窗面嘅，後邊就係側面嘅。就我嚟睇下佢後邊係點樣設計吧。車庫之後呢度咧亦都做咗一個門口，佢兩邊路呢邊咧就可以入一個平時嘅單車啊、電動車都 OK 嘅。外立面睇得到啊，呢邊咧就係側面嘅。到底呢間屋上面啲房間點樣設計咧？過嚟我嚟睇睇吧。呢個屋主咧設計得就有個妥當嘅地方係咩咧？1樓夾層，佢當時係做咗高嘅。到時驗收咗之後咧，做一個夾層，所以呢度咧亦都係其實係1樓再夾出嚟嘅。1樓嘅一個衞生間喺度，呢個房間咧就可以做功能房啦，或者做一個麻雀室亦都 OK， 因為過嚟隔離衞生間就好方便噶啦。我嚟嘅一個廳咧就喺2樓，咁亦都係我哋所講嘅3樓嘅位置。咁60方嘅話，電梯肯定做唔到噶啦，所以呢一個缺點咧就唔好挑啦。咁呢度咧就嚟一個廳，呢間屋咧採光就好靚嘅。咁因為佢嘅開陽面咧就闊面嚟嘅，咁呢個廳嘅位置就喺呢度啦。廚房透光都 OK， 因為佢做咗一個大玻璃。咁呢個廚房嘅空間尺寸係咪都幾理想呢？睇房間吧，房間先係重點，因為我嚟設計屋嘅話，房間睇下佢點樣就啲位置吧。房間呢佈局就係左右方間，因為梯間咧就係放喺中間嘅。先睇間細房間吧，呢間都係套間房嚟嘅，小朋友用啦。咁你話尺寸空間好大咧，就講唔過去，但係啱使。另外一間咧就主人房嚟噶啦。呢間咧就主人房。咁呢間房咧亦都係有衞生間嘅，呢度有個陽台，衞生間喺呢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衞生間嘅一個位置啦。佈局亦都算合理嘅，60呎方5方正係要咁樣設計噶啦。咁樓上呢度咧亦都係有房間。佢呢間屋嘅一個配色咧係幾好嘅。佢啲牆身配色同埋地磚配色，我覺得都係幾合理嘅。真係佢啲配搭都 OK。咁你啲櫃啊，佢每層都做好晒呢啲櫃，因為佢間屋唔係好大，咁平時會靠做呢啲櫃嚟做儲存嘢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啱啱下邊嗰間小房間啊。咁呢間咧就冇擺倉嘅，俾你感受一下個空間啦。咁咪做榻榻米先得。咁隔離呢度咧，亦都係另外一間房。呢間咧亦都係主人房，同啱啱下邊都係一樣嘅，所以2間大主套，2間細主套。咁上樓睇睇佢個地塊係點吧。上到喺天台，我哋就完全可以睇到呢間屋嘅地印啦。前面呢度就車庫入呢個位置噶啦，咁前闊，後邊咧就窄少少。我覺得呢個設計師咧係有啲料嘅。咁嘅弧印你中意嗎？